feel 好似有啲係啊。哎呀，佢唱俾你聽啊，早時係啦，準備啦，好。找個位，這是你的開學禮。向前看，水着帶着四方武士多美麗。先交個難忘學費，先不會來年失禮。明天總會是個新學期，終生制。大啲啊，畫靚啲啦！嗰3個啊，畫佢哋啦，畫佢哋啦。哇！好多謝晒一班非常之熱血嘅學生哥。喂，你真係啊！你有冇諗過唔係踩住高轎咧去做話劇咧，感覺係咁唔同啊？OK 係啦。